傳説中嘅2分鐘食完得飯。快過可能。嗱係啦，今晚呢條片咧會上聲㗎啦嘛。都要消化，乜唔使。我靠！唔好俾你講，仲咗3秒。3秒。仲有1分10秒。1分15秒啊，仲有。地識嘅時刻，佢知嘅時刻，搓咗船係知嘅。係有機會啊！影下幾點？哇！1分鐘幾分鐘？我冇影出嚟，我冇影我唔嘅，見住開相機。我1分鐘。我就傳説嚟啦！你快啲睇新聞。咁變態？唔係嗰時我咪有南島加分嘅，炒住食雞扒。之後跑住食，唔好食住啊！呢個真係炒住食嘅喎嗰陣。唔好食住啊！翻到先走。點帶上去啊？你咁犀利睇我得。你打咗。有黃龜我收咗3度。唔係啊！啲人夾人，次次都係有6個叫包水都咁咯，人夾人夾上去啦，驚啊！你上到去點食咧？你估我哋嗰個方法？喂，走陣啊你！經常都係。琴晚試下中啲片係咁㗎啦。好啦，咪收工啦。2分鐘時間，繼續。喂，文員冇窒息啊！死啦！快啲死啊！你冇挑釁我。聽下你佢。我半扎。Time's up, heads down. 收咗喂。Pass the paper to the stick down 啊 ！Chopstick down。唔好笑。唔好笑，唔好笑，快食。你咁堅持，我有笑佢仲開牌。中暑，夠鐘啦中暑。哎呀，唔夠 RAM 喎，部機。喂，你啲咁重要嘅時刻，你鏟部機啊！影咗相，影咗你嘅相㗎。